今日又係長頭嘅一天。好中意啊！呢個氣墊真係啊，呢個係好難，即係唔係每間店都有呢個色號。今日玩啲新嘢，今日嘅創作係唔知拍啲咩風格，隨便啦。今日要吹波膠，好彩我有啲功底隻。攝影師話呢個吹波膠咧，好多人都吹唔到，我話切太少我啦！我以前讀書嘅時候吹過不知幾多。我再嚟一次，我話3、2、1你就開始。3、2、1，B 字。雖然你而家睇到我呢個造型有啲奇怪，但係佢真係好鬼出片嘅啫。冇話今日呢個風格我都第一次嘗試啫。而家拍緊咩？拍緊一啲護膚品廣告、彩妝廣告。差唔多啦。對於拍嘢嚟講嘅話，而家毫不誇張，2、3個鐘我基本上已經可以搞掂。可以啦，OK， 收工啦。係啊。哦，收工。換翻個即刻化翻個正常人類妝我係咪？今日我嘅化妝師依然都係 Mommy 啦。今日嘅妝係俾98分嘅，我驚你會驕傲啊！化完妝之後呢，我哋就出發去沙溪食近排年輕人、漂亮人好中意去嘅餐廳。大雨啊！而家超級無敵大雨，等冇咁大雨呢，我就落車啦。呢間中式嘅融合菜呢，價格比較實惠，同埋呢都好出片嘅。近排好多美女都嚟呢邊過生日嘅。先嚟幾張，假裝人哋唔知道喺度偷拍緊我，其實我好在意喺度咧擺緊 pose。好特別啊！呢個叫乜嘢啊？三文魚，下面係呢手桃菌嚟嘅，菌類嚟嘅。如果你哋食咧，可以撈勻佢再食。挪威三文魚。剛上呢個叉燒嘅時候，我先發現原來我對面坐個咁靚嘅風景線。今日係有高雅嘅貴婦，所以媽咪今日都着咗高踭鞋出嚟。邊有啲？呢個咧烏龍餐，係啊，白桃烏龍茶。甜啊，好好飲啊，有陣茶香個夾子嗰度又嚟。無論場景啦、道具啦，只要俾到我，朗朗上演，呢個就係我。當然啦，仲要有一班黐線嘅朋友陪我演。今次我哋8個女仔點咗好多餸，10個餸以上呢，每一道餸呢都好特別，而且重點嘅係佢一啲都唔貴嘅，性價比好高。如果同朋友一齊嚟嗒翻2杯更加正。辣椒餅，即係喺沙溪咧，佢咪有好多咩辣椒餅蒸咩，好有食慾啊！好專業，呢個飯係流晒口水。個羹嘅食法就顯粥咁，顯粥都係加豉油辣椒圈噶嘛。你唔識嘅咩？好識食喎！我唔係啊，我係中國人。呢個或者冇假飯嘅啫。哇，好好食㗎！真係好嘅啫，見到老細咧，仲有雪糕食。咩雪糕啊？下咩裝啊？公主裝。冇啊！真係公主杯。有冇食過公主裝嘅哈根達斯啊？嗰個羹仲係阿姨裝嘅。阿姨兼公主喎，即係你而家係臨嫁於阿姨同埋。緊要啦，3張嘢係咁上下㗎啦。咦，今日大撈啊？撈啫嘛。哇！海戰入嚟啊！唔記得咗今日嘅主線任務係要出片啊！快啲化翻個妝，馬上出片。係咁要發一個合照俾大家睇下啦，因為呢個視頻已經係發咗我太多靚相啦，費事招人妒忌，令到我同我啲朋友有啲差距啦，係咪先？好，你開咗，拜拜，點下？拜拜。